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菠蘿包。近排呢，我就覺得自己條腰有啲攰，今日就嚟煲個沙蟲淮山蓮子湯。呢個湯水呢，大人小朋友都啱飲。我哋嚟睇下今日要用到嘅材料：南棗就10粒，用南棗嚟煲呢，就冇咁燥熱。蓮子50克，蓮子有安心養腎作用；刺實就50克，有補腎作用；乾貝幾粒，可以提鮮湯嘅鮮味；乾淮山60克，淮山有健脾作用；沙蟲就10克，沙蟲有滋陰降火、清肺補虛嘅功效；黨參就3支，黨參可以補氣嘅。呢啲材料入邊呢，沙蟲我哋要事先浸下佢，洗乾淨入邊嘅沙。啲沙蟲加水浸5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將佢洗乾淨啦。呢幾樣材料呢，我哋就直接洗乾淨備用。今日呢，我就用排骨嚟煲呢個湯，你又可以揀用瘦肉嚟煲湯。啲排骨呢，就凍水落鑊，將佢飛一飛水，洗乾淨備用。啲沙蟲浸咗5分鐘之後呢，就用鉸剪將佢開邊。沙蟲入邊呢係好多沙嘅，我哋要洗多幾次，將佢洗乾淨。喺煲入邊加入5升嘅水，然後將洗好嘅材料呢加埋入去，加入沙蟲，加入洗乾淨嘅排骨，最後就加入一個果皮去腥嘅。然後蓋用大火煲滾，轉返細火煲佢30至40分鐘。啲湯煲咗40分鐘啦，湯入邊嘅淮山呢係未腍嘅。我哋而家要將呢啲湯呢轉入到燜燒煲入邊，用燜燒煲嚟焗腍啲淮山同埋焗出味，將所有嘢呢都倒入去燜燒煲入邊。跟住呢，就蓋翻蓋，放入去燜燒壺入邊，等佢燜焗幾個鐘。我哋喺朝頭早煲好啲湯，然後將啲湯呢擺入去燜燒壺，焗到夜晚食飯之前飲呢，就啱啱好啦。到咗夜晚呢，我哋飲湯之前就將呢啲湯呢倒出嚟煲，再用大火煲翻滾，轉細火煲30分鐘，我哋就有湯飲噶啦。呢啲湯呢就煲咗30分鐘啦，加入少許嘅鹽調味，呢煲湯就煲好啦。啲湯煲好啦，湯入邊嘅淮山呢已經好腍啦。如果你直接用明火係咁煲啲湯呢，啲淮山呢係好難煲到腍嘅。呢個湯呢飲落去好鮮，一啲腥味都冇噶。如果你中意就試下煲下俾你屋企人飲啦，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嘅頻道，打開埋隔籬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多謝晒。